Hello，大家好，繼續我哋佐賀長崎之旅。好啦，第4日嘅行程呢，我哋第一站就去咗呢個梅之酒造廠啦。咁呢，佢就係喺佐世保市一間好有歷史嘅酒廠嚟嘅。距離豪斯登堡大概5分鐘嘅車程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都過咗嚟望下。呢度呢，酒精嘅種類好多，除咗 Sake 之外呢，仲有一啲 gin 酒啦、水果酒等等。亦都可以免費試飲㗎，鍾意飲酒嘅你哋記得過嚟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下一站我哋嚟到豪斯登堡啦。咁豪斯登堡呢，其實就位於日本長崎嘅佐世保市嘅，佢係日本面積最大嘅主題樂園嚟嘅喎，仲大過東京迪士尼啊。咁入到去呢，你會見到好多歐式嘅建築啦，感覺就好似去咗歐洲咁啊。好啦，呢個呢係 Teddy Bear 博物館，入邊有超多熊仔嘅擺設，唔同年代都有啊，好值得一睇㗎。跟住呢間呢就係手信店，入邊有好多 Miffy 嘅產品，鍾意 Miffy 嘅你哋呢，一定要過嚟望下啦。你3月去嘅時候呢，係鬱金香花嘅黃金期啊，咁呢度呢，就有全日本最多品種嘅鬱金香花，所以呢，都幾值得過嚟打卡㗎。跟住落嚟呢架呢，係歐洲酒店嘅接駁船嚟嘅，只有嗰度嘅住客先至可以搭㗎。坐咗大概5分鐘左右呢，我哋就落船去 check in 啦。先嚟個 room tour 先，一入去見到哇，toilet 都係紅色嘅玫瑰花，周圍都係花花包圍住。跟住呢邊個洗面盆呢係好闊落嘅，有 gift set 啦。跟住呢邊就係浴室，咁全間房最唔特別嘅地方。跟住一出嚟呢邊呢，就有個好有 feel 嘅衣櫃，俾啲花花包圍住。咁成間房呢，就有2張大床啦，好歐式嘅感覺。呢度呢，就有2張凳、1張茶几，跟住 corner 位就有張工作台。好，打開個窗簾，我哋住4樓啊，係對住條運河㗎。正正，好啦，呢邊呢就有咖啡機，望下先。跟住大家望下呢邊，哇，啲西嘢勁靚啊，打卡一流。咁另外呢 Europe Hotel 呢亦都有個 evening concert 嘅，咁有興趣嘅朋友呢可以過嚟啦。好靚啊！入到嚟豪斯登堡，點可以唔揾 Miffy 影相啊？因為 Miffy 嘅創作者呢，其實就係荷蘭人嚟嘅，咁就係豪斯登堡呢，就係重現咗荷蘭景觀嘅園區，所以呢，亦都有 Miffy 做呢個主角啦。好啦，夜晚呢，我哋就嚟咗呢間 Miffy 餐廳度食飯，所有嘢都勁精緻，啲食物呢，全部都印有 Miffy 嘅頭喺度嘅喎。好靚啊！有冇朋友鍾意 Miffy 啊？呢度勁多 Miffy。夜晚嘅時候呢，園區入邊嘅景觀都好靚嘅喎。The next day. 好啦，跟住呢，就帶大家睇下呢度嘅早餐啦。食物款式種類呢都算多元化，而且有酒飲添，仲有刺身，有專人幫你淥和牛。食完早餐就出咗去大街度睇 show。園區入邊真係周圍都有好靚嘅花。
呢度一定就係必打卡位啦。跟住落嚟嘅節目，你哋估都估唔到啊！我哋去咗睇歌劇，雖然唔知佢講乜，但係去感受下個氣氛都唔錯啊！跟住呢，就要介紹呢個樂園嘅亮點啊，就係3層嘅旋轉木馬，識揀嘅揀第3層最高嚟坐啦。咁下晝呢，我哋就喺樂園度求其揾間餐廳度食，咁就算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再周圍行下打卡影下相咁樣。成個園區都真係有好多地方打卡㗎，我哋都花咗日半嘅時間喺呢度。今年嘅生日我就喺呢度度過啦。The next day. 好啦，第2日嘅一早呢，我哋就去咗長崎市好出名嘅大浦天主教堂，咁係依家日本最古老嘅天主教堂嚟㗎喎。入邊呢就唔可以影相，所以呢，我哋只能夠喺出邊影相啦。下一站呢，我哋就去咗隔離嘅哥拉巴園啦。佢啱啱就喺教堂嘅隔離嘅啫，佢都係喺長崎市一個好著名嘅歷史觀光點之一嚟嘅喎。咁呢度呢，就保留咗好多明治時期建造嘅愛國人洋房啦，咁就被列為世界文化遺產。之後呢，就落返市中心去呢個出名嘅眼鏡橋啦，見到好多人都企咗喺中間影相啊，對面咁樣影返過嚟。好啦，去完呢景點之後呢，我哋就去食嘢啦。之後呢，就去咗間早市小長井町嘅水果巴士站打卡，跟住呢，再經過埋呢個大禹神社海中鳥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下一站呢，我哋就嚟到又德渡河神社，佢係日本3大渡河神社之一嚟噶。咁嚟得呢度嘅人呢，都會求生意興隆啦、家庭幸福、交通安全等等嘅。跟住落嚟要介紹嘅係萬豪國際集團旗下嘅萬豐酒店。呢間酒店呢，距離呢個希野溫泉站好近嘅啫，4至5分鐘嘅車程。附近亦都有溫泉街。咁大廳呢，有24小時免費咖啡同埋微波爐。好啦，下一站呢，我哋嚟到豐玉姬神社。咁通常嚟呢度做咩呢？就係求有靚肌膚。淋咗佢個身一次先，跟住你嘅皮膚呢就好好啦，跟住呢，就焗風2次，拍手2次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大家都應該知道，佐賀有田町出名呢就係有田燒。咁呢一站呢，我哋就嚟到呢間幸樂窯啊。呢度出名呢就係 treasure hunting， 即係倉庫淘寶體驗。咁佢有2個價錢俾大家揀，一個就係6000，一個就係12,000 yen。咁大家可以將心水嘅瓷器啦，即係有田燒呢，就放落個籃度，放得落嘅大家就可以攞走噶啦。有90分鐘嘅時間俾大家。好，睇下有啲乜嘢好嘢先。成個場真係好大啊，相信大家會有排睇噶。下一站我哋嚟到呢度車程相距5分鐘嘅有田瓷器咖啡廳。一入到去呢，覺得好靚，好震撼啊！超勁多有田燒嘅杯。咁嗌咗餐之後呢，其實就可以自己揀你自己中意嘅杯去飲嘢嘅喎。呢個都幾特別噶。而且食物嘅味道都唔錯，值得一嚟。好啦，返到嚟福岡市中心啦，就介紹呢間叫做百庫羅嘅餐廳俾大家。咁佢就唔同級數、唔同部位嘅和牛都有嘅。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可以過嚟試下啦。嚟到旅程嘅最後一日呢，我哋就逗留喺福岡市中心，就住喺呢間天神南昆塔花飯店。咁佢係細細間嘅一間酒店房啦，一張大床，就係咁嘅啫，舒服嘅，乾淨嘅。臨走之前，梗係要去下屋台啦。今次嘅佐賀長崎9日8夜之旅呢，就喺福岡呢度完結啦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